嗰日好似飲新抱茶嘅時候咧，我老豆真係問人哋有冇奶同埋糖咯。老豆係完全唔 care。我嗰場 show 個 MC 都出色。場 show 嚟嘅，你嗰個係婚禮。係啊。頭先叫我係想逼死佢？我可能到時我哋有機會會請花路年表演嘅，我哋會唱阿牛啊。我有一次就係飲完酒咧，我就咁話：好，大家一齊舉杯咧，祝呢對新人咧百年歸老啊！啊，sorry，白頭到老啊！東亞丈夫，阿玲阿水 Steve， 東亞丈夫之東亞丈夫學。歡迎大家嚟到東亞丈夫學，我哋今日嘅題目係婚禮準備學，因為我身邊咧就唔好浪費啦，有一位終極嘅大師兄，佢 skip 咗婚禮嘅，咁我就係 skip 唔到婚禮嘅，我唔係 skip 唔到，我好享受婚禮嘅。咁我哋今日咧亦都有兩位嘉賓，咁佢哋咧就將會準備去籌辦佢哋嘅婚禮啦。咁就睇下佢哋而家進行嘅過程有冇啲嘢要向大師兄參考，我又再向佢哋睇下佢哋而家進行緊嘅嘢，就好好回味一下我當時嘅準備過程。我真係覺得好享受啊！我哋今日有情人夫同埋 Herman， 佢哋兩位都係即將會結婚嘅啦。係咪你哋兩個都係喺同一個月份啊係啊， ？12月。我哋都係12月，都係12月尾。係好日嚟嘅，即已經擲咗，係好多人係啊係係啊，都係問嗰啲師傅咁樣擲咗，淨係擲咗一日啫。係啊，咁就即使貴都要上啦。咁你哋嗰個準備過程係由幾時開始準備啊？我就係幾個月前，我前3個月咧，我去咗加拿大啊嘛。咁呢3個月我係做唔到嘢噶嘛 suppose。咁所以我喺即係酒席嗰啲要早啲定落訂 book 場啊。係啦，所以就提咗幾個月，即係大概係4月左右就喺度好緊急咁去揾呢個場地。我就早差唔多1月左右開始。係，因為啲人成日即係佢哋會喺度焗你，睇下你唔早1年 book 咧就冇㗎啦嗰啲咧。因為年尾咧都係結婚。1月就開始搞啦。係啊，開始因為 book。最緊要揾到個場地先，揾到場地之後，你其他嘢係可以攤開嚟做嘅，但係場地你冇咗你就麻煩咯。兩位選擇咗酒樓定酒店啊？酒店。我係戶外嘅一個會所。我未婚妻咧勁早，最一開始佢已經講咗唯一一個條件，要有草地。OK，我想問一個問題啊，咁係咪咁你嗰係 lunch 定係夜晚嘅食？夜晚嘅，我哋就黃昏時段咧就證婚。咁情人婦嗰個就比較傳統啲，就係夜晚嘅啫。係啊。咁但係我想問多個問題，咁你哋朝頭早會唔會都要去做接新娘嘅呢個？會，我都會做足嗰堆嗰啲程序都會照做嘅，但係就會喺間酒店裏面做晒佢咯。即係而家好興係喺酒店嗰度接新娘，即係我哋已經係同一間酒店，我已經book 埋佢一啲套房，咁就可以靚，然之後到時斟茶嗰啲，就環境就靚咯。我記得嗰一日咧，我外父係遲到嘅，你記唔記得？係啊，或者誤咗吉時咁樣啊？唔係，佢好似係要接個親戚，咁然之後佢係走咗落去，仲買咗個麥當勞早餐。嗰一日個吉時係7點啊，我哋喺門口企到8點都仲未入得㗎。但係嗰個7點咧，唔係個7點唔係我哋揀㗎嘛，個7點係佢哋千叮萬囑話，你記得唔好誤吉時啊，7點啊7點啊。咁我哋準時6點9去到啦，要等15分鐘。哦，太早啦。咁啊，外父有冇後果啊？冇後果，冇後果。唔係呢一件事唔係有後果嘅嗰件事，即係總有好多機會，佢都係一個丈夫嚟㗎嘛，佢係可以有好多機會有後果嘅。係啊，我就諗唔需要依賴呢一件事。因為有機會係外母嗰邊就，喂，一定要好準時咁啊，點知老公你喺邊度啊？但係通常都係咁噶，我老豆都冇乜嘢㗎。我老豆嗰日好似飲新抱茶嘅時候咧，我老豆走去問人哋有冇奶同埋糖咯。老豆係完全唔 care 㗎，佢完全唔 care 嗰刻要飲一杯奶茶咩？我老豆對於我所有嘢都係完全係當係一個遊戲咁樣玩嘅啫。唔係，但係我想問咧，大家都籌備咗一段時間啦，喺期間其實有冇真係同另一半會有啲位有分歧，甚至會爭拗咧？暫時冇分歧喺呢個婚禮呢一度，因為喺搞婚禮之前已經聽過太多嗰種
應該要點樣啊？小心啲啊係啊，即係搞籌備婚禮的禮儀啊咁樣。搞婚禮係一個咩咧？就係例如你兩個人拍拖，其實以往嘅一啲事情都係啲小事情嚟嘅。喂食唔食日本嘢啊咁樣？咁你唔會嗌交嗌得去邊啫？食唔食日本嘢係咪？呢好少分歧咁，我讓晒你，每次你話想食咩我都讓你，都係好少嘢嚟嘅啫嘛。但係去到婚禮唔同啊！而家我 book 呢個酒店 book 呢個酒店先，講緊爭10幾20萬喎。呢個時候就體現到你個價值觀嘅唔同啦。因為呢個真係嗰個好大嘅重點就係我想大排筵席喎，唔係啊，我想簡單搞啊，聽邊個啊？係咪先？因為其實兩個都應該要被尊重噶嘛，兩個都有份噶嘛，所以我就係呢啲位就同埋冇得攞個中間點噶，你中間點就兩個都唔開心。咁啊，我哋搞中型咯咁。係啊，咁所以如果你話兩個都唔開兩個都唔性格都開心嘅好鬼硬頸嘅，咁咪嗌交咯。但係你一開始係有嗰個同步率㗎啦，已經。有，因為其實我哋本身大家都係嗰種偏向唔搞都得，但係有一次我女朋友可能同屋企人咁我傾下偈嘅時候，都啲説話裏面 feel 到我個即係佢大女啊嘛，嫁人啊咁都希望可以即係開落風光咁樣嫁下人咁樣嘅時候，但係佢哋好好，因為佢唔會逼我哋，佢係想你哋唔想搞就唔搞啦咁樣，咁我調翻轉嚟想咁為呢件事大家開開心心假設啦。其實係咪一種 passive aggressive？我喺度諗緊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拍咗10幾年拖，但係我又唔想搞婚禮嘅話，不如同嗰個家長喺個家長面前喺度扮下準備分手咁樣。咁佢當堂淆底咯，玩到咁大，因為我自己唔係抗拒㗎，我唔係抗拒，純粹係話即係我哋而家，我覺得我哋而家呢一代嘅人咧怕麻煩啊嘛，係啊即係搞嗰啲同埋我哋成日出席好多唔同 event，我哋都怕麻煩啦。但係跟住可以唔搞啊？係咪可以唔搞先咁樣啦？咁但係我 feel 到即係佢哋都真係可以唔搞，純粹係佢哋都會想開開心心咁出街，咁我就調翻轉我都想佢哋開開心心咯。因為我自己有個理念就係搞婚禮咧，即係好衰咁講到係為呢個4大長老搞咁樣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 OK 嘅位係4大長老養到我哋咁大，咁我哋都係麻煩，最多我麻煩1年啫，然之後等佢哋開開心心變咗自己嘅仔女，娶老婆咁結婚，喂，哇你好抵得諗喎你，盡孝嘅一種嚟嘅，真心我覺得純粹係喂咁大個人同埋佢哋咁樣結婚，好好你個諗，佢哋開心一次，所以我都幾尊重佢哋嘅意願咯，我會偏向。我阿媽嗰陣時都係話你唔搞都 OK 㗎，你舒服就得㗎啦。不過如果搞嘅話咧，我咪話呢個咪就係嗰個 passive aggressive 咯。即係佢其實唔係冇所謂嘅，佢係有所謂嘅，但係佢知道佢唔可以咁有所謂嘅。其實如果個女嫁得風光嘅，好啦，不過你哋嫌麻煩咧，咪算咯。其實呢啲 passive aggressive 咧喺成個因為好漫長嘅準備過程，你係你1月開始，喺每一個位咧都有機會出現。咁到你咯，嗰個同一樣嘅問題。喺呢個期間咧，有冇產生一啲分歧或者甚至去到爭拗？我幾慶幸咧，我自己啦，本身喺呢件事入邊嗰個，我諗由好開始，我已經知道自己個定位啦，就係配合。即係佢做好多嘅決定咧，我都係 say yes 嘅，負責 say yes 嘅，即係我負責俾呢個嘅嗰個情緒價值。一開始咧，我係好即係咁，大家都有大家心目中嗰個最美好嗰個婚禮嘅個畫面。你期望係點㗎？其實我自己咧幻想過一個，因為我好中意 One Piece 嘅。我有聽過佢想點啊？佢哋上去隻船嗰陣時咧，但係連佢都唔帶啊！上去隻船嗰陣時，即係大家對我嚟講啊，就係一個山盟海誓啊，大家結婚啦，結為夫婦啦，係一個好重要嘅結盟。咁我就係幻想咧，大家有一個酒桶，海盜嗰啲酒桶，大家擺隻腳上去。哦，係，你記得嗰一幕啊？係我即係大家成為。我而家開始諗着住婚紗做呢個動作係。你就想結盟，人哋就着住裙。係啦，跟住你想結婚㗎？跟住唔係，因為我睇得好重啊，呢個情與義。中意個義啊，情與義啊。語係中意個義。跟住同埋我都 propose 過大家即係嗰個回禮物。我想問，好抱歉，最尾唔係啊。我想問你 propose 呢樣嘢之後，佢哋點鬧你？我淨係同我未婚妻討論嘅。有冇鬧你啊？嗰日梗係鬧啦。由依度開始咯，啲 passive aggressive。哦，你中意咁啊？你中意咁啊？Oh my god！幾好喎，幾好喎。我唔記得 exact wording 啦，但係由嗰一刻開始咧，我知道至少呢1年入邊啦，
我係一個輔助嘅角色。哦，你原本以為你只係路飛係嘛？你係主角。係我而家分期係啊，佢用烏索普，你都唔係啊，都唔係冇咁跳一開始嗰條村其中一個村民，新手村其中一條村民咋。但係有冇底線啊？你哋兩個，即係有冇啲話啊乜都絕得，對唔可以侵犯嘅。乜都得，不過就你一定要俾我做嗰樣嘢。招拍晚博係一樣我最驚嘅嘢，同埋例如如果要接新娘玩遊戲，亦都係我最驚嘅嘢咯。我就係 skip 咗玩遊戲啦。呢一 part 我覺得唔係好必要咯，即係其實我又覺得嗰一刻大家又唔係好開心，即係你玩遊戲最緊要開心啊！你譬如你幻想你攞住部 Game Boy，你好開心噶嘛，呢個遊戲係玩 Pokemon 卡比賽，咁就開心啦。但係如果你輸咧，唔會係咁噶嘛呢個世界。唔係因為你贏咗，你同時會有一張好珍貴嘅卡都會得到。咁我玩啊然之後同埋新娘一齊得到。如果有一張 Pokemon 卡係你未婚妻個樣喺裏面咧，然之後佢，你呢個問題真係你可以唔答我覺得。然之後突然之間你未婚妻出嚟，點解我係火系嘅？係啊，嚇，好明顯啦。啊，同埋咧，我即係兄弟三，我想自己可以控制翻。你控制到咩？得啊 ，OK，唔係顏色我控制唔到。咁樣你叫控制到啊？控制到咩？你控制到色俾我啦！你俾我覺得我控制到少少。你講嚟聽下先，你講嚟聽下先。我自己唔係好中意着馬甲或者有條吊帶，因為嗰啲好傳統，一睇就係兄弟，但我自己覺得唔係，我覺得有型嘅嘢。咁我就希望即係起碼大家有件長袖嘅西裝褸，就係咁卑微嘅要求。哦，你控制到咁樣，幫你爭取到多一件外套。啊，咁情婦你有冇啊？你自己有我冇？暫時冇，聽你哋講嗰啲嘢咧，我又冇乜所謂啊。即係照做呢啲嘢，除非佢唔中意啦，佢話我都唔想做呢啲嘢，咁咪唔做咯。但係聽你咁樣講，你咪唔係輔助角色，好似你自己都決定幾多嘢咁樣，好似。我覺得我可以決定嘅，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啊。即係以往我哋就話最緊要 say yes， 我覺得唔係淨係 say yes 咯，你要研究一下，你要扮有研究。佢講俾你聽，你唔可以話好啊就咁話啦，你都冇諗過，你就話即係話我今日靚唔靚？靚。你都冇睇認真，即係你冇 put 過 effort 嘅。係啊，嗰個心理係要一齊研究。情人褲講呢樣嘢，唔係啊！情人褲講呢樣我明啊！我哋咧成日去旅行咧，一齊行街啦，佢要睇衫啦。咁啊，我哋講呢個 O 唔 OK 啊？以前嘅我咧就 OK。原來係就係你應該係咁。冇錯。OK。原來就係爭嗰下啊嘛。所以就話到時其實你係要扮，你要唔係扮，即係你要。佢都開始使唔使咳？使唔使咳？佢個 pay attention。佢個免疫系統開始崩潰。係啦 ，pay attention，但同埋或者 play attention。揀第二件。至少你都要 play attention， 係咪先？即係你係要，你唔可以純粹係我出晒錢跟住就得啦。我出錢，你決定晒佢啦。嗱，我幾偉大唔係，你係出錢嘅同時，亦都我會同你一齊諗嘅。但係最後我會尊重你嘅決定。同埋我覺得喺美學嘅角度咧，佢真係佢好過我嘅。即係你話呢樣嘢靚啲，啲花靚啲，咁呢樣嘢我真係唔擅長啊嘛。咁我咪做呢就輔助角色。你有呢個自覺好好咯。我一開始以為我頭先嗰條橋好好，你冇自覺，我未知自己係配角，未知啊，未知。活咗咁多年，唔係你當佢係蒙面超人嗰啲劇咁睇就得㗎啦。係，即係咪有正騎同埋有二騎嘅，即係輔助嗰個蒙面超人嘅。咁其實係得正騎有得轉換形態嘅啫嘛。第二期通常冇乜形態嘅，你見到你老婆會喺個婚禮裏面有升華形態啦，同埋終極形態咁樣噶嘛，但係你冇噶嘛。情人夫又成日做主持嘅角色啦，今次喺你自己婚禮，你自己會唔會要做翻個 MC， 定係你都要揾個朋友幫手做 MC 啊？我原本諗住自己做翻 MCQ 自己出場。係啊，我都有諗過，我都係諗緊自己係做呢一樣嘢。我覺得贏嘅喎。我哋識咗好多，我哋都識好多做到司儀嘅人啊嘛。係啊。我咧就會決定揾我哋花路連其他3個成員。3個一齊。係啊，即係阿肥蚊啊、阿 J 同埋阿豬咪，咁佢哋3個幫我做司儀咯。咁應該會好好睇咯。係即係嗰一場 show 咯。係我即係諗住佢哋幫我做就算啦，咁我放鬆啲咁樣咯。咁 Herman 你咧，你會唔會唱歌啊？我嗰場 show 個 MC 都出色。場 show 嚟嘅，你嗰個係婚禮。係。頭先因為我係想逼死佢。婚禮嚟嘅，都好精彩，因為佢今日都喺度。哦，你係 MC 係幾開心嘅接觸。唔係咁係咪會唔會你自己歌嗰啲啊？你覺得好多人都期待緊呢，即係佢嗰啲 friend 啦，特別係會唔會
去唱歌啊咁嗰啲。咁你明唔明先？你明啊嘛，因為你都係唱歌啊嘛。我出咗錢嘅，搞呢場 show 噶啦，我冇得睇啊，我仲要俾人睇喎，係有啲攰嘅。但係你會收翻錢㗎嘛？我冇就係因為我諗大家在座嘅都冇遇過會可以回到本，冇㗎，冇嘅，完全冇。所以就從來都冇呢個心情諗我有收錢嘅，冇呢個出錢嘅，出錢。係啊，我就期待情人褲要因為為咗 final 個表演要突然之間入去換件衫再出嚟咯。係啊，因為我出到嚟時候我就唔係新郎嘅身份，我係 chorus。今日知道情人褲結婚，我哋都要可佢，個態度都要轉咗嘅。我會除咗眼鏡，戴 con，我哋會唱阿牛啊。不過有時你自己唱翻，由你再自己搶分咯。我哋有一首改歌詞版嘅，叫將阿牛改做歡迎來臨。我 Okay. 哋拍過一集嘅，因為有個真係有個觀眾咧，佢哋結婚真係揾我哋 Hello 去唱歌，咁我哋唱阿牛咯，你驚唔驚？跟住佢話嚇，跟住我哋就照去啦。跟住音樂一響，跟住嗰個新郎個樣塊面青晒。咁第一句就佢唔知我哋唱咩噶嘛，跟住我哋第一句就歡迎來臨，歡迎來臨，咁樣真係咁樣唱咯。上面啲歌詞全部都係好意頭嘅。兩位都係樂壇嘅音樂人啦，係咁會唔會喺自己嘅婚禮度4位都係播翻自己嘅歌？嗱，我會嘅。暫時我未諗，你會？我會嘅，因為我覺得音樂都係一個重要嘅部分。咁歌曲選擇有冇討論啊？同另一半？佢交俾我呢 part，即係我有話事權。第一個，我哋承認嘅。音響公司係你 book 嘅，我 book 㗎。唔怪之佢頭先話嗰日就可以 show 咧，佢用個 show 呢個字，就係好重視咯。你哋有冇諗定要講啲咩好感動嘅 speech 嗰啲啊？定係你諗住去到時先至即興咁樣嘅？我係要諗定嘅，我都要諗定。我都覺得要諗，但我都係未諗，即係同埋我覺得係重要嘅。其實可能識我嘅人都 feel 到我都眼前嘅。有陣時好多時候搞笑咧，其實係有少少掩飾噶嘛，即係你有啲位你唔可以俾自己 show 到唔開心嗰一面嘅話，你要用多啲搞 gag 嘅方式去做啊嘛。但係去到嗰啲位你冇得搞 gag，你一定要講啲真心嘢嘅時候咧，原來個人都幾眼前，即係以往我發現自己係好眼前，所以我覺得到時應該講兩講就會嚟了啦，係就會咯。因為我哋兩個即係都係嘻嘻哈哈啲人平時，但係好似終於有一刻你係要最認真咁樣同你愛嘅人講嗰句説話，好似係好重要嘅 moment 喎咁樣嚟啦 ，finally 啦，係咁樣有嗰個感覺咯。係啊，所以會就冇所謂啊，喊都冇所謂，因為嗰個 moment 係可以喊。因為我有陣時都做過一啲婚禮司儀啊嘛，咁我就去到嗰啲環節嘅時候，雖然有陣時即係嗰啲新人都會好長氣㗎，講好耐㗎。但係我覺得係冇所謂，因為你啲説話係最真摯嘅呢個時候。係啊，跟住就你嘅時間你去講啊，跟住喊啊喊咯，喊就係真摯嘅感情。我反而係覺得嗰個感言嗰度咧，個 speech 咧，通常咧喺度多謝你多謝佢咧，最後咧就會唔記得多謝老婆。我呢個所以真係要記得。又多謝音響公司啦，多謝燈光啦，多謝所有台前 sponsor，多謝今日嘅啤酒啦，多謝今日嘅 bad job 啦，今日嘅 bad job 真係 good job 啊！搞埋個 gag 之後都係唔記得多謝。然後翻到屋企話你今日冇多謝我。但我覺得如果做司儀係要幫手㗎。好啦，咁你哋望一望嗱，最多謝一定係身邊呢一個係咩想同佢講啊？即係你哋唯有要咁樣去幫佢咯。佢唔會淨係嗰一日同你講啊，佢下一次咧同你一齊去任何婚禮，喂，你記唔記得咧？嗰陣時咧你冇多謝我，唔係或者同你一齊去婚禮咧，你就人哋有多謝老婆喎。係啊，你睇下，係啊，睇下人哋，係啊，唔係嬲。同埋咧，我講真㗎，你回憶嚟㗎嘛，你嚟講下先。你嚟緊要做 MC 真係唔好飲酒啊！我有一次就係飲完酒咧，我就咁話：好，大家一齊舉杯咧，祝呢對新人咧百年歸老啊！sorry， 白頭到老啊！哇！你呢個程度係祝一對先人差唔多喎。祝一對先人，新婚快樂一樣。你祝人哋百年歸老，人哋都長壽啊，都唔係太差，冇乜嘢嘅。好啦，去到最後咧，請兩位今日咧俾一啲忠告將要籌備婚禮嘅新人啦，因為佢哋而家都經歷咗咁長遠嘅一個路程，都差唔多去到尾聲就埋牙噶啦嘛。咁以佢嘅經驗就傳授一啲。呢個過程裏面我都有噏過呢樣嘢㗎，就係我講一次啊 ，pay attention，play attention。我自己就係其實係俾埋自己嘅，就係盡量享受埋個過程。因為其實呢啲機會，你嗰一刻係會好攰，但係享受呢個過程。因為你就算係冧，你都係一次嘅啫嘛，呢世人。
好大揾嘢嚟享受。係啦，你又覺得啱我冧，人人都係得一次嘅啫。係唔啊，係有啲冧得佢企翻起身嘅。希望你哋兩個好好享受啦。好，加油！耶！好，咁暫時咧東亞丈夫學咧係未有任何會員片嘅。咁如果有一日你見到突然之間有會員 join 嘅時候咧，你就知道講咗一啲唔講得嘅嘢啦。咁喺有會員片之前咧，都希望大家可以CLSS 啊 like comment，其實我唔記得咗係咩。Like, comment, share, subscribe, bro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拜拜。